發生咗啲都唔開心嘅事啦，就大埔嘅火災，咁所以我哋好多嘅本身 schedule 咗嘅節目呢，就會順延播出啊。咁但係呢，就都見到而家嘅氣氛呢係有啲 down 嘅關係呢，咁所以我就問 Andy 可唔可以有一個係特備嘅一個 podcast 節目啦，就咁講啦，即係特備嘅 podcast 節目咁樣呢，所以我哋就安排咗呢一個特備嘅 podcast 叫飛行模式。係都幾好啊，心即係有時會好厭，或者呢排都係會有啲傷感咁可以傾下啦，或者睇緊嘅朋友都可以喺 chat room 嗰度留言。係啦，咁我哋呢個節目呢，其實就有啲似地磚直播室咁樣嘅，咁佢就可能係會播下音樂咁樣啦，我想聽下大家聽唔聽到音樂啦，咁佢唔係一個固定節目嚟嘅，咁就想同大家傾下偈啦，同埋睇下抒發下啲即係有啲自己心中嘅啲唔開心啊，都可以喺呢度同我哋講，咁我哋大家一齊分擔下，咁因為而家其實係深夜3點半啦，咁可能未必睇嘅人有好多，又或者未必係大家想傾偈，咁所以呢，呢一集呢，就都係我同 Andy 兩個傾住偈，咁但係大家呢，都可以照喺 chat room 嗰度留言啦，咁樣，咁我哋都係會回覆嘅。因為或者就算你即係任何嘅都其實可以傾，當呢度係一個飛學模式嘅。點解呢個節目會飛學模式呢？叫飛行模式，係啦，即係點解會叫飛行模式呢？呢個名係我改嘅。咁本身因為我哋本身嗰個 podcast 節目呢，其實喺呢個 moment 講呢，就係有啲敏感嘅關係啦。咁但係我覺得係點都要，我哋又冇理由係夜晚同你食 lunch 㗎嘛。咁所以我就諗啊，咁不如有一個節目啦。咁嗰陣時我就諗啊，不如係喺太空嗰度，即係好似，因為而家即係呢個社會嗰個壓力都好大。咁有陣時大家睇新聞都會覺得好唔開心，有啲地方想匿埋一下，咁就所以我嗰陣時就諗咁如果可以有架太空艙咁樣，咁我哋離開咗呢個地球，我哋靜靜地聽下歌，咁樣就非常好啦。咁然後咁我就開始諗咁個節目叫咩名好呢？咁然後突然之間，我上網睇下啲 podcast 嘅名啦，突然之間睇下，突然間有個毛啊，有個乜乜毛嘅 podcast 節目，咁我就諗咁如果叫飛行模式好唔好呢？即係好似我想突然間唔想接觸呢個比較負面嘅新聞，咁我就撳着咗飛行模式啦。但係電話咧就
除非連個 WiFi 就唔好連飛行模式，就會睇唔到呢個直播，要搞爛嘅有時。係我哋搞少啲爛嘅，不過我覺得係咯，都 OK 嘅搞爛嘅。即係我覺得，即係我想就係大家可以撳入嚟飛行模式啦，咁然後聽下音樂啦，同埋大家傾下偈啦，咁樣係咯。我覺得呢個節目個概念好好，我覺得可以每一晚呢個時間都做啦。咁真係要靠台長你努力啦。今集我哋嘅節目嘅所有廣告收益啦，同埋 Super Chat 咧，都會捐俾有關嘅慈善機構嘅。所以大家可以課金係啊，即係可以當係支持下有關受影響嘅人士啦。因為其實我見台長你同阿總監咧，之前都去咗大埔啦，咁我都睇咗同你食 lunch 啦，都聽到你哋有個好深刻嘅回憶啊，即係深刻嘅體驗。係咁我自己就即係你有就係嗰種無力感咯，就你好似唔係成日，而家好多香港人都係一個狀態，就係好似嗰件事唔係我發生啦，但係好似有發生過咁樣。咁相信我去到現場嘅時候，你見到即係好似我採訪人咁樣。即係已經過咗差唔多1日半嘅即係時間啦，但係仲燒緊啦。你喺做直播嘅同時，你都會有嗰份擔心啦。咁所以，但係嗰種好點樣講咧？好你自己就會覺得有種好似好 emo 嘅嗰個狀態啦。但係我覺得好在係喺我第2場直播咧係見到廣福村平台嗰度啦，好多香港人咧，佢哋自發即係分物資啊咁樣，嗰個溫馨咧，其實係好即係你自己會溫暖咗啦。而我覺得呢啲場面其實都可以講多啲咯。都係，我覺得係我見到新聞嘅時候係即見到有好多可能唔係住喺大埔區嘅人都即刻去咗大埔嗰度，可能幫手睇下幫得幾多得幾多啦咁樣。咁係有一種都幾溫暖嘅感覺嘅，即係感覺係大家即係有嗰種即係老土啲都講句啦，獅子山精神咯，就大家都希望可以救得一個得一個，幫得一個得一個咁樣。但係同埋即係可能共情嘅能力太大，有陣時都會覺得，唉，即係呢啲事如果係發生喺自己身上，其實係真係好無助。所以係咯，即係呢排嗰個情緒就好壓住，咁所以都催生咗呢個飛行模式，就係希望大家有個 area 咯，就可以大家一齊分擔下呢種厭惡。即係我哋係你講。即係我哋
哋唔係好專業嘅心理輔導啦，咁但係希望大家喺呢度飛行模式傾完偈、聽完歌之後係輕鬆嘅，即係可能今晚都可以瞓翻個覺先，即係未必瞓得好，但係瞓到覺先。係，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好似個節目咁樣，即係飛行模式，即係大家都可以開個模。因為我喺同你食 lunch 都有講啦，大家可能睇到呢啲會睇到好多相關新聞會好憤怒啊，又或者今日嗰個即係已經去到差唔多百人嘅狀態啦，好似即係都有啲死傷咁樣，大家可能都係會唔開心或者有啲情緒，咁我覺得真係適當，好似依家呢個飛行模式咁樣，大家可以開個模擺低呢啲新聞咯，me time 一下。覺得即係做好自己就已經係一件事，你可以試下感染身邊嘅人，即係都唔好有壞嘅想法，但係控制唔到，因為呢個世界仲有壞人，即係總有啲人係會反社會人格，咁我哋都無法控制唔到。呢個世界會有殺人犯啊，或者有啲做壞事坐監嘅人，所以喺呢啲冇辦法我哋控制嘅情況下，就唯有做好自己就最好。呢個社會最大嘅問題就係好多應該要做好自己本分嘅人冇做好自己。咁你既然咁講，你喺 Fest 度睇到啲咩？使唔使喺呢度即係講下睇下有啲咩咁憤怒？
即係有啲商業機構佢今個月好多應該要慶祝嘅活動都已經唔再做啦，即係 which is 今個月係聖誕節同埋除夕啦，然後仲有即係去到本身受影響嘅居民，佢哋可能本身有一啲人生嘅計劃都中斷咗，而被迫改變，甚至乎有啲人係連改變都冇，佢哋係失去咗佢哋嘅生命。咁我就會覺得呢個世界係好悲哀。咁當然有樣嘢冇改變過啦，大家都知道。係乜嘢咧？就係有啲今個禮拜日嘅嘢咯，咁就講咁多啦。但係就即係呢個都係即係討論到即係兩邊形勢咁樣咯。咁但係即係有啲人就會覺得啊，呢個人嗰個不如延期啦，都發生咗呢啲事咁樣。但係有啲人都會覺得其實點都係咁啦，快啲教咗佢，即係將佢延期都會其實引發好多嘅碟效應噶嘛，都係。其實我覺得係啱，即係而家呢個情況咧，其實佢唔延期都冇用咯，即係延唔延期其實都影響不大，倒不如痛痛快快咁樣咯，即係不過你話問我自己都會話即係就搞咗佢，因為如果期咧，你就會再見到啲 keep 住就係都係嗰啲單張嗰啲文，我就會覺得不如節散呢啲嘅支持咯，就係咁樣。係啊，即係節散佢咯。雖然對我係冇乜影響嘅，即係對於我自己嚟講，咁本身禮拜日咧，我係有諗過，即係叉開少少啦。我哋講一啲輕鬆少少嘅嘢，就係本身禮拜日咧，我就係諗住去北角啊，唔係我諗住去筲箕灣睇下嗰個海濱長廊咧係開咗嘅。咁本身我諗住做個 live 啦，就可能係筲箕灣行去堅尼地城啦。結果咧，所以如果下一集就可能係即係可能遲下啦，遲下有機會再行到 live 俾大家睇。係，或者你其實都可以揀其他路線行嘅，你行都可以，都好長嘅，可以行噶。其實都唔係因為咧，本身我哋11月30號咧，即係有睇過我哋之前 podcast 節目都有講過啦，即係嗰陣時完咗，咁然後就話我哋其實嚟緊都仲有嘢睇嘅，咁啊就係公益金百萬咁樣啦，咁我都期待咗好耐，其實就想行呢個中九龍幹線，咁結果就行唔到啦。如果我哋可以行到呢個百萬行係喺維多利亞港嗰邊啊，咁又好似幾好咁樣咯。唔緊要啦，仲有來日方長，下年再行過啦。係啊，同埋我哋可以睇下遲下有冇機會啦，然後我哋去搭車係試下呢個中九龍幹線咯。咁最後佢其實講話係幾時先開咧？係12月21號啊，係冬至嗰日開啊。咁就睇下月尾有冇機會即係去行下咯。都唔係行嘅，搭車咯，應該有機會嘅。不過
有冇啲今個月嘅計劃？本身我哋即係可能你即係而家問下你啦，即係你會唔會今個月本身係有啲計劃，但係就有啲意外，所以要改變呢？你講起呢個咧，首先我頭先都有嘢想覆你嘅，即係我自己立場啦。雖然都發生咗好大呢個天災人禍，但係我相信，即係我一直自己係深信咗好多事係整定，即係有機會係上天俾考驗啦，即係呢啲好玄學上面嘅嘢或者咩。但係我覺得頭先好似 Wilson 講話啊，而家好似好多人嘅軌跡啊，即係好似我哋嘅飛行模式個軌跡改變啦。但係你可以當係一個即係上天俾你嘅一個考驗啦，睇下你即係點樣可以跨過去啊，又或者可以點樣去改變呢個軌跡，去繼續自己嘅人生嘅呢啲所有事都係已經係 plan 咗噶啦。所以我自己就會覺得，如果你話而家問翻轉頭啦，而家我呢個月有啲咩變咧？好似例如我哋個台咁，可能我哋都抽起咗部分嗰啲即係旅行節目啦，雖然都未剪好嘅，即係例如好似我去咗新加坡啦，即係又或者之前其實有啲節目啊，其實好似最近例如嗰啲 Game Pass 啊啲料，其實都抽起咗嘅。咁我相信都係一個整定㗎啦，但係好快就可以恢復正常，因為其實我見到 YouTube 呢幾日啲人都開始都放翻片啦，而我自己都覺得咧，呢啲 emo 嘅情緒係時候高安咯。其實應該呢啲節目我哋就即係可以出嘅就出啦，等啲人可以將嗰個災情咧放低啊！即係如果打開 YouTube 仲係見到好多相關嘅新聞，跟住間唔時睇到一啲即係其餘嘅娛樂節目咧，去分散個注意力會更加好，因為始終都要 move on，就係咁。咁當然啦，我哋嗰個 podcast 節目嗰個經典重溫就下星期一先會翻嚟啦，先會因為而家畢竟都係即係啱啱過咗一個禮拜，即係電視台都係前日先轉翻做彩色，係啦，即係電視台係成嚟嘅。係啊，頭七都未過就已經轉咗彩色，係全部都一齊轉咯，定係有啲係要翻白色咧？都全部轉咗做彩色。係因為佢應該跟翻呢個政府有講呢個悼念期係3日㗎嘛，係咪啊？係啊，咁當然我哋即係因為呢件事其實都可能太影響我哋心情啦，所以我哋自己都會再 extend 多一排先，即下個禮拜先啦。即係我覺得係，即係我今日睇到個 flash news 就係話咧，
者係真係好似新聞類，我哋都需要睇，因為我哋唔可以話想忘記傷痛，要即係驚醫無而吸收呢啲資訊，因為真相我哋點都要知道，但係都係睇多啲好似會想講呢啲咁樣咯。即係我除咗你講呢啲咧，其實我有睇到有啲係有啲鄰居咁樣都即係走逃生嘅時候，點都拍門咁樣叫埋啲左鄰右里先走啊！又或者有啲咧，即係迷區嘅寵物咁樣都幫手，即係抱走咁樣，即係逃生咁樣。咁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啲令人好窩心嘅新聞咯。係啊，都係啊，我覺得至少冇咁 sad 先啦。咁啊，最近即係因為我唔知得我又突然間想岔開個小話題。係，請講。上個月咪水星逆行嘅，嗯即係啲人分享啦。咁然後咁啊，去到11月29號，咁嗰日咧就係即係電視台有個大型籌款節目啦。咁我一直都覺得過咗呢個大型籌款節目咧，就 everything go right 㗎啦，就所有嘢都應該會冇咁克制㗎啦。咁但係我發現頂佢個肺！我過咗呢個水星逆行29號之後咧，先至係最水星逆行啊！就係我禮拜一嗰一日咧，我部 Vision Pro 突然間壞咗。係。咁然後咧，我就攞去 Apple 整啦，然後我就冇得用個 Vision Pro 2個禮拜咯。真係哇！你估唔到，我俾你先咯，我想借一個翻去用先，我可以用唔到嘅喎，咁得唔得啊？其實佢有問過我嘅，即係佢嗰日咧，我坐喺度咧，即係我嗰日坐喺 Apple Store 嗰度，因為我最近太 emo 啊，同埋我嗰日真係，當我用唔到嗰個 Vision Pro 嘅時候，我個人係勁 down，即係我係哇，因為所以咧個店員見到我嗰個即係就嚟想喊嘅樣，即係即刻問我你有冇需要？即係我見你好似，因為佢同我 share 話暴力係用 Vision Pro 嚟剪片，即係有 YouTuber。之後佢就問我咁其實你會唔會想即係佢未開到聲，我就話我係唔需要噶啦，我唔需要你借一部 Vision Pro 俾我噶啦，多謝。我拒絕咗佢。我另外借，可能佢俾部 M5 你咧。嗱，唔係啊，我反而咁諗一樣嘢啊，而家即係唔係佢可能借 M5 俾我 ，I don't care 啦。咁但係咧，我又諗緊而家我攞咗去整啊嘛，會唔會好似 Apple Watch 咁樣，佢會彈翻部 M5 嘅 Vision Pro 俾我咯？所以我而家係我等緊2個禮拜之後翻嚟睇下嗰部機係 M5 定 M2 咯。好啊，應該都係 M5 嘅，希望啦。因為我嗰陣時真係有諗過，其實佢整唔整到㗎？其實應該未必整到㗎嘛。係咁佢整唔到，咪換部 M2 俾你咯，你唔因大把貨存啦。係唔係？我就係諗嗱，我當初都係咁樣諗嘅，但我諗下，其實佢啲貨存應該退晒，因為你買唔到 M2 嘅 Vision Pro 㗎啦嘛。咁會唔會佢索性我是但還一部 M5 嘅 Vision Pro 俾你就算啦咁樣？好啊，我哋等奇蹟出現，我相信世界有奇蹟嘅。係啊，我都覺啊，世界係有奇蹟，即係但係我裏邊啲資料就 total loss 㗎啦。咁係咯，好彩人冇事就得咯，我覺得。所以我就係所以呢啲位我就成日代入咗最近嘅新聞。就係我個想法就係有啲嘢 total loss 都唔緊要，
嘅，咁最緊要個人冇事咯，咪再擔翻咯。係，不過我就跟正你嘅思想先，你咧就覺得啊，點解水星逆行就先完咗先嚟壞咧？咁你就誤會咗啦，真係完咗啦，你可以好好過活啦，因為你部 Vision Pro 咧係喺水星逆行運轉緊嘅期間壞嘅，即係其實佢一早就已經喺嗰個期嗰度壞咗，只係你喺完咗之後先發現，咁冇辦法噶嘛，咁佢唔會自己好翻噶嘛，所以佢唔係喺12月1號先壞咯，其實佢係喺上個月尾已經壞咗，分分鐘係唔知無啦啦佢要 update 啦，又或者你放得太耐冇開，因為係咪就嗰啲電啊，即係好似嗰啲打柴電咁樣啊，即係你太耐啲 iPhone 太耐冇開都會打柴噶嘛，就係咁咯。我懷疑都係咁，所以大家有 Vision Pro 嘅朋友就記得得閒用下佢咯，係啊。同埋即係我最近公司咧，因為我今日同啲 senior 嘅同事傾啊，就係話咧佢最近問我話：哇 Wilson 你最近好攰喎，Hello 早晨啊 Buster。咁佢話你成日好攰喎，咁到底你忙緊啲咩咧？咁我就即係數翻俾佢聽，我就話我做咗個大型籌款節目啦，我3日即係我做咗個公司嘅 annual 節目啦，公司週年嘅節目啦，咁但係做完之後我就即刻做呢個大型籌款節目啦，但係呢個大型籌款節目咧，我只係得3日時間去做佢，因為佢係好長，佢6個鐘頭，佢好多 visual 好多 wall 要做，我3日時間搶晒俾佢，咁當然搶唔晒啦，我自己都要寫1日波啦，咁然後搶完啦，我就要做一個公家嘅表演，8個台聯播嘅大型節目啦，然後又係不停咁樣砌嗰啲，叻機啊！而家係叻機啊！應該冇，睇落應該冇嘅。就要做一個我自己聽都唔係叻機，可能你撈得太快，你 rewind 翻轉頭咯，係啊，或者 refresh 一下啦。係冇叻嘅，其實我哋唔係喎，播音樂係應該聽唔到叻嘅喎，啲音樂咁樣咯。唔係，我聽到都好正常。係啦，咁我繼續我分享埋先，唔好意思。就係咁之後就係我做咗個8台聯播節目啦，又係砌咗好多個 visual 啦。咁結果去到第3日就發生咗呢場意外。咁結果就係我呢個大型籌款節目呢，我用咗3日時間做啦，全部唔用，全部唔要。然後然之後我又咁樣輕鬆咗2日啦。之後就到咗今日轉咗，即係因為發生咗意外，咁嗰個大型籌款節目唔係應該要重新整過晒啲嘢嘅咩？定係索性冇啊？波啦，佢一個 frame wall 用到尾咯，佢冇轉個 wall，都直接可能用 ID 就算啦。係啦，就係一個 ID，然之後一個淺藍色嘅畫面，咁就完咗啦。啊，幾好。係啊，但係就係我做嘅所有嗰3日 OT 做翻嚟嘅所有嘢就白費咗啦。然後嗰個8台聯播節目亦都係一樣咯，
已經 cancel 啊，八台聯播嗰節目哦，因為都係有呢個都係咁都係唔延期嘅呢啲節目都。佢冇啦，冇延期啦。佢而家本身係今個星期六播嘅，但係而家就轉咗播電影啦。係咯，都係每一個我唔知咩節目嚟嘅。係一個八台聯播節目，就係唔播好過播嘅節目。係啦，唔播好過播嘅節目咯。咁啊，而家好好啊，咁啊，而家又唔使播啦，咁啊，所以佢問我啊，點解你咁攰呢？就係我係咁做好多嘢，但係嗰啲嘢最尾都係唔出嘅，所以我最尾就係，唉，其實我好攰。但咁係我成日都會即係呢個都係小丑，就係點解成日都要搞到咁樣咧？即係本身未有呢啲天災之前，即係本身個 show 係 must go on 噶嘛。即係其實每一年都係一次嗰個噶啦，點解成日啲嘢都要搞到咁問咁密咧？要即係搞到啲人 OT 搶咧？點解啲嘢唔可以 plan 早啲咧？ready 定咧？因為其實今年呢，因為呢個大型籌款節目呢，今年係早咗嘅。但係點解早咗呢？就係因為佢因為今年呢，有個4年一度嘅事發生咗。啊，咁4年之前呢，佢就因為又係咁樣啦，就撞咗期啦。結果佢俾人勒令，即係唔好話勒令嘅，就俾人話你不如 delay 一個禮拜。咁結果又搞咗好多事端出嚟，所以佢決定好啦，今年冇死啦，早一個禮拜搞。結果就咁樣。啊，因為你呢個大型籌款節目，跟住再都叫做撞咗再上一個大型電視台生日節目咁樣咯。係啦，即係，但係佢又唔可以喺生日嗰日做啊嘛，即係唔可以喺公司週年嗰日做啊嘛，即係嗰個禮拜。咁所以佢就係咁樣，只可以今個禮拜係公司週年，下個禮拜就係大型籌款節目，然後再下個禮拜呢，就係八台聯播節目咯。不過都叫做即係當然有呢個天災都唔想啦，但係咁啱，因為呢個歷史就係咁樣噶啦嘛。我覺得喺呢個有呢個天災人禍之後，跟住呢個節目都冇取消，而且變咗一個善心節目咁樣啦。咁即刻作援助籌款咧，我覺得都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咁我覺得係人間有愛咯，只可以。咁所以，呢個禮拜就係有種好 emo 嘅狀態，所以 that's why 飛行模式就喺呢度。就係俾大家一個樹窿，就係飛到太空。希望大家都係有種即係可能唔知我哋講嘅嘢未必舒緩到大家嘅氣氛，但係至少放低咗啲樹，即係你當呢個太空艙係一個樹窿啦，或者你當你將你不快嘅情緒就喺呢一個太空嗰度漂流開去，抌走佢。希望我哋講嘢唔會令到你咁不快啦。我相信有人會覺得咧，呢個節目直接播音樂啦，我哋兩個唔好講嘢，可能更加好。其實係可以㗎，我哋係可以轉翻去播音樂都得㗎。係啊，不過你睇下聽晚咯，聽晚
我哋會唔會又有直播咯？不過我就真係要做嘢啦，真係太可惜，已經有其他節目乘虛而入啦。呢個照開咯，你播音樂咯。我覺得可以，即係搞一搞 set 翻好似呢個我哋台另一個王牌節目直播室咁樣啦。咁有人有嘢想入嚟分享，即係可以放可能 Buster 或者 Vince 或者任何人想講，其實入嚟都可以講一講咯。咁跟住佢一幕即係。嗰個技術係咪其實嗰時最尾我都冇了解過，話而家查一查啦，橫掂都係我哋自己台節目，所以嗰時最尾係 work 定唔 work 嘅。其實因為我去旅行，我係唔清楚其實係 work 定唔 work 咯，嗰個音樂樂圖好似唔太 work 嘅。咁但係我諗飛行模式呢個節目佢個 setting 咁簡單，應該就好似係可以 work 到嘅。聽晚啦，我哋聽晚試下咯。係啊，咁啊，飛行模式其實某程度上咧，都係想致敬翻咧，即係當年電台嘅一個深宵節目啊，叫自動導航啊，係邊個台㗎？我唔記得啦，但係即係唔講啦。咁但係就係想佢惡土咯。係啊，我就冇睇啲節目，你話深宵嗰啲，我就成日都會係，我都唔記得咗個節目名啦，係都係播歌嘅，係唔記得咗個名已經，我就成日聽嗰個節目咯。其實夜晚呢啲時間，啲人係最中意就播歌，跟住有個 DJ 就講少少嘢，跟住又播歌咁樣咯。其實係啊，只不過我哋呢個特備其實都係想講下嘢，咁所以先冇乜點播音樂嘅。咁當然我哋有 Music Under 啦，係冇所謂啦，即係最緊要係舒緩到情緒，都係因為依家我哋兩個喺度嘛，我哋都要照顧我哋自己情緒。我哋而家就係飛咗喺而家太空艙，我都想抌低啲嘢嘅，係咪先？咁你有冇啲咩想抌低啊？抌低個台啊，唔該。OK，咁你有冇啲想抌低啊？我抌低咗好多啦，即係本身啊，我又想分享啦。本身呢，我係有諗過呢，係錄，即係我哋之前個 podcast 節目呢，係可能錄幾集嘅特別版嘅。咁但係有嘢都係嗰啲 plan 嘅轉換啦。我本身係想租啟德嗰個方艙酒店，可唔可以咁形容？方艙酒店，然之後就喺嗰度兩個人兩支咪咁樣，之後大家就錄幾集嘅 podcast 節目。咁但係呢，而家就應該係租唔到嗰間酒店啊，咁所以又 cancel 咗啦。係我冇拍啊，係咪用嚟做咗呢個即係中轉屋啊？係啊係啊係啊，我估到。但係好，但係嗰度方艙都好大喎，佢係決定所有，即係成個方艙都係做中轉屋，定係部分？佢好似係cancel 咗好多原本嘅訂單嘅，然之後將剩餘即係呢個啟航1331啊，佢係睇下先，我睇下而家佢有冇得 book 先。然之後佢就其餘嘅就俾咗人住咗先咯，因為始終個數量都大。我睇下都好嘅，雖然嗰度即係叫做真係簡約啦，但係我覺得起碼有阿姐頭先，同埋佢本身都係酒店，應該即係轉咗做
經營酒店應該都好多嘢齊全，起碼有電視、有沖涼、有水電、有雪櫃咁樣呢啲，起碼照顧到生活所需先都係解決燃眉之急嘅。嗱，佢就有分享嘅，就係話啟航1331咧，就住今次嘅事件咧，就提供500個單位，預計最多可以容納2000名受影響嘅市民啦，務求可以解決佢嘅臨時住宿嘅燃眉之急啊！咁係啦，咁所以而家你去 trip.com 咧係 book 唔到房㗎嗰度。就算 book 到都唔好特登刻意點，即係兩個邊啊，即係留翻啲房俾呢個人啊。係啊，即係唔好佔用佢哋嘅資源先咯。係啊，因為佢哋入住啊或者咩，佢哋都可能要啲支援，佢哋再去嗰邊，即係佢都會佔咗啲資源或者佔咗啲係啦，啱，會問啊。即係我覺得要好好咁出發，即係如果聽緊咁啱唔聽到個節目好嘅，或者冇聽到嘅，但係我都鼓勵大家咧就走出去，因為事情已經發生咗啦，都成為歷史都冇辦法轉變嘅，但係照顧好自己係最緊要嘅，因為你生活得好或者你情緒好都係對自己同埋對屋企人一個好嘅交代咯。因為你仲係一個唔開心嘅狀態，其實你都會影響身邊嘅人，同埋都令到屋企人擔心。所以努力啦，大家。係啊，大家一齊努力啦。咁係啊，咁飛行模式就有需要嘅時候都會喺度陪伴大家，係啊。希望即係我哋雖然 HKDGym 可能唔多人睇，咁但係如果你唔覺意擊到入嚟，咁希望都我哋傾偈都令到你有一啲你可以留言啊，即係擺低你最近有啲咩唔開心嘅事，咁我哋有機會嘅話就再分享咯。好啦，咁啊，飛行模式啦，而家我要開睡眠模式啦。哇！搞到我都即刻咳咗一下。你小心身體啊，注意啊！係啊，大家都最近啲天氣都仲係好奇怪。我想講咧，晏晝係好熱啊，跟住咧，依家其實呢個晚上咧，呢個時間咧又係有啲凍啊，冚住棉胎啦，同埋即係 Wilson 又緊啦。其實我都係病咗，即係頭先咧都有食，我係飲到咳水啦，同埋早幾粒鐘嘅時候係咳到傻咗，即係都病咯。咁大家都注意身體啦，係啊。注意身體。我想話我都病咗成個月。可能你惹我嘅，係咪你惹我嘅？你掃街嘅時候惹我。未必㗎。如果係入你數啦。咁你就入翻阿金劇嗰數，即係阿 Matthew 數，因為係佢
成集音樂都太大聲啦，我聽唔到人哋講嘢。好大聲咩？再調細啲咯。我要試下先。我已經將個音樂再校細聲咗。唔緊要啦，我哋唔係重點，音樂才是重點。係啊，其實我哋講嘢都唔係重點嚟嘅。其實乜人啊，不帶入嚟喎。係 Discord 就得㗎啦，入嚟。即係我哋資深朋友亦都有個大家係知心好友嘅各位，係啊，所以呢個時間好似唔太適合講，但係我哋係有資深好友，資深好友有唔係有資深好友多，但我點解資深係心好嘛，做乜叫壞？我聽到佢哋喺度，不過佢會走嚟走去玩嘅，所以唔使擔心。但係呢係啊，我會掉翻佢下場。咁啊，有陣時如果我哋情緒唔開心或者唔係要開睡眠模式，我希望呢個可以一字入播放。可能得㗎，即係但係就唔會有冇人支持咯，冇人咯，自己飛咯，自己飛。係啊，自己飛咁啊，歡迎入嚟聽下啦，同埋我哋得閒再 update 下啲 music 咯，即係唔好好似聽嚟聽去都係嗰啲 music。其實我頭先都有同 Wilson 講話，不如整翻個，因為而家其實 YouTube 好興噶嘛，其實可以整翻個，唔知係咪呢個節目啦，又或者可能我哋仲有第二個節目係真係24小時嘅 Daydream Cafe 咁樣咯，咁就大家就可以入去聽聽音樂啦。咁跟住裏邊嗰啲大家出入入其實都會有廣告，有收益噶嘛，咁都可以用嚟捐咯。再研究啦，再研究啦。我覺得最緊要係最緊要係我哋平平安安。希望咁最後啦，希望上姐盡快康復啦，死者冇事啦，同埋祝在世嘅人生可以堅強。祝呢個開開心心，好好生活，就係咁啦。今日飛到好啊，咁係咪翻地球？翻地球啦，咁聽日又係新嘅一天啦，又係開始新嘅生活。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平安啦。希望我可以留翻太空，唔使翻地球啦。都得㗎，都得㗎。你可以繼續開住呢個直播。要漂浮啊嘛。係啊，漂浮。我揾下啲皮客文先，再講啦。你客問係一個外星生物啊，係咪啊？任天堂嘅
翻去太空艙嘅外面。我哋播冇啦，播埋冇啦。使唔使播首音樂？八下嘢播首音樂先去 roller 嘅，定係直接 roller 啊？都唔使啦。翻地球啦，大家。哦，早唞啦，晚安啦。個奶罩Good night。今集時間係咁多啦，再次喺度感謝支持我哋嘅 D 分同埋咁多位觀眾。快啲加入 D 分做會員，直播留言儲 D 分換禮物。同埋大家記得要 comment、like、share 呢條片，仲要 subscribe、follow 埋我哋 HK Daydream 唔同嘅社交平台。撳埋隔離嗰個通知啷啷，有新片新 live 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啦。下集再見。